有冇去七九？我同佢我睇紅彩睇紅彩。有冇有？哦！你數住啊！喂，興華同你坐，興華。哦！喂！坐快！呢波撳住位，撳住位。喂，唔該晒命，唔該晒命。好大，OK，大邊啊嘛？嚟啦！唔好對黐，唔可以。誒，你唔好影相咋，影相。唔 OK，你喺後邊影啊，影下相，見到嗰個中間第二層嗰個相，大聲啲講啦。我真係最黐嘅。我驚你拎相。喂，即係冇廣播，聽冇廣播。唔係啊嘛，冇廣播，仲咬啊！啲次啲咩活動一早起搞到你十個。下一站係大強子琴日咧佢 H 對嘅我搭係咩？搭嗰架車嗰啲喂係喎，好大家訂到。我哋影情喎，影我要擺啊！得 ，Wacko。唔好再貼呢啲嘢。喂，你唔該你。哇，好聽啦！藍田你搞乜鬼啊？呢個藍田係自己鬧啊，好心你。你 channel 幾多訂閱？正支持我訂閱支持你哋。我得30幾啫喎。你同我支持。請訂閱，我訂咗訂閱。訂閱我得㗎。OK，訂閱晒。訂閱4306啊，唔該。BS 430。呢個啊？咩啊？邊個 OK，我並冇任何。好啲，80M都冇講。我覺得中文字好難打。呢個絕對係呢幾年去過最正嘅。我告你條鐵，我告你條鐵。我中意。大哥。冇廣播嘅，咁咪有人嘅廣播咯。冇啦，好像人哋廣播啊！冇啊！你人嘅咪啊！大哥你唔好啊！你人嘅廣播咪全車人咪聽到晒你都扮 AR 都扮。合理喎，阿文真唔係啊，係男聲嘅 AI 啊，優質守則嘅男聲 AI。你睇我估有冇長頸？有啊，邊個話冇長鏡啊？冇人啊！唔係啊，你哋嗰個 X795大把長鏡啊！我哋支持。哇！你拍過 H，但係冇位影喎。琴日拍咗 H 咩？影呢格咯，冇位影，冇位俾長鏡影。咩啊？有個食鬼啊嘛！其實喺荃灣都唔係好多站。琴日飛，我睇咗條路線。咩啊？琴日我同佢咧，琴日嗰138真係唔知喎。兜2次跨灣，兜2次中九。因為我有 check 嘅嘛，有9位。我 check 下。OK，講緊戲。喂，唔好播嘢。唔好播嘢，唔該。唔好播嘢，唔該。唔該。最就係我為咗呢一個有冇啊？我訂啊！我影緊相啊！V 哥先影啲電車小巴頻道。唔好上啊！冇啦，冇位啦已經。先到先得，明唔明啊？呢個 B 線咯。係請訂閱呢一個頻道啊！冇諗過手格係 AR 擺設。呢廿H 都有廿幾個都係定。喂，藍田冇佢藍田冇有。有啊佢有。跟住阿李文超有。我低調。係啊，你琴晚佢冇睇咩？細聲咯，好唔好啊？你自己發現啊！同你講完話對我哋。覺得佢琴日嗰138蚊花得好正，佢兜2次跨灣。我就知道，我見過好多人整啲樓下都企到門口咁滯嘅喎。今日去到包括我前面嗰位咯。但係陣間唔會同唔好講，佢見到我哋嘅車馬。樓下都見到車門。嗰位咧，見到好快頂站係啊，聽日傾偈先。一班頂站。係。喂，得頂一站。一班頂站。係咪送個位俾我？我坐咯喎。我聽日先對。陣間可能會不斷喺荃灣段不斷飛走，直接狂奔去金灣。一定咁中你，一定玩中嚟嗰啲係。冇啊，冇咁啊，唔係啊，真係冇咁，真係雖然係玩中，真係冇咁啦。個司機一定要落下你個頭，係啊，規定100分咧，呢個當冇人㗎，當冇人㗎。之後就整多一條。我後邊咯。開咗計時係嘛？開咗計時啊？開咗咯部機嘅。全部機都計緊。你幫 send 俾麗景咁一個。睇緊 behind the scenes 啊！佢應該飛行模式定咩嚟㗎？一個斬都未到。邊個？呢個乜鬼診所啊？我聽到乜叫診所啊？喂 Sky，早餐診所。我哋未食早餐啊！你食哦係，我哋全部未食早餐喎。食咗啦。食咗啦，我食咗啦。花椰。喂，邊個？Who touch me？咩啊？你冇落出去。邊度啊？喺邊度過嚟嘅？
請問咧，你哋有冇覺得咧阿羅志深喺度對住觀塘市 MJ？ 邊度有啊？邊有可能啊？呢度唔係邊度搭車過嚟拍記啫，唔係過嚟拍。個男團咯，你唔係行邊度？比我辛苦啊！佢講過嚟嘅講到，唔係把我拉落大劈個，拉嗰個低電號，低。大佬，我依一手揸住啊，我一手揸住呢樣，一手揸住呢樣。哇！燒到邊好。頭先好似有人奶死氣喉喎。應該今日手我都快放火，我係。影啊！有冇人唱啊？喂，用下個腦諗啦，呢度點用長鏡影㗎？呢度都冇攝位，呢度都冇。攝位。你大直路你已經冇攝位。今日大把人衝出馬路影，跟住我知啊，8千有啊嘛，82啊嘛。用唔係啊？唔係嗰個啊？呢個教授唔慣。扯8900琴日攻陷神咧，琴日唔係機票邊個嚟啊？人類，喂，哇，屌乜？哇！每日關注大哥，係人生啊！開講呢個。佢今日行788啊！食屎啦！跟住開講到將軍澳8900冇專業，唔係嚇。唔係我哋，係牛扒喎，冇專業，魚蛋頭，冇專業，你埋添，冇專業。你最冇專業啊！部開篷你夾住佢等，在場係全部冇專業。喂，而家應該都係呢個上行呢啲機應該貼晒啦。冇咗班次資訊嚟要整翻部機先。我承包個33嘅。OK。喂，城巴個 app 嗰度咧，我聽日先最嚴。城巴個 app 嗰啲33純粹就係踩啲水先最。好有錢啊！今日冇人帶睇佢，啲九龍灣度記唔記得上次100？老師有692取消咗喎。喂，有692692凍水滴生命。其實呢首名曲個人先，其實呢首名歌你覺得好聽呢首歌？唔係，藍田佬嗰首名歌係叫藍田嗰首。用腦諗嘢唔係白嘅後面嗰班人。喂，炒咗片喎，大佬！大句你搞錯，我提話。大句炒咗啊！哦，大句你搞錯，咁你好慘喎。OK 正常。咁你好慘喎。好彩咋，好彩啱啱我補咗啲背劇嘅。我有冇聽放心啊？你影天花板做乜鳩？影天花板飛到第3樓嘅其實都係影緊天花板。我宣佈先啊！不如打羅志祥片真係不如打羅。喂，如果我跟住200，是但啦200，我諗住陣間都係拿翻啲200係改到之前先搞正。嗱，我擺住喺度嗱，弄上到飛車。我將呢個擺喺度，趁呢啲人唔記得呢條路線係咩路線。中途有人被炒咗，即係以防萬一嗰啲人唔記得呢條路線係咩路線，所以我擺出嚟。咩大話嚟嘅都？係咪先？你邊度啊？你邊度啊？你邊度啊？新聞都好。所以喺邊度印嘅咪喺邊度攞嘅。喂，你覺得咧？你唔好搞我去9巴督察嚟嘅。嚇！真啊！講笑站務嘅，站務助理嘅。你喺邊度啊？係咪華明？你華明嘅站務助理嚟㗎嘛？9巴 S 廠北區嗰邊。係咯，S 廠牌嚟㗎，S 廠。係咯。冇位啊！藍田你又搞乜鬼啊？呢個係邊個嘅？跟住嘅。叫佢上翻嚟咯！你叫我炒咗我點叫啊？佢自己落去，佢有佢咯。叫頭先喺嗰度坐嗰條友，叫佢上翻嚟。但係人係排通宵㗎喎，唔係咁好咧。理得佢啊！佢自己喺度。我冇喎，我都係我6點先出門口嘅，整晒咩？整晒咩？ 7點先出門。我影咗唔得。識咗啦嘛？嚇！好難寫。大聲報請緊啊！唔好啊！我頂你啊！過呢條鐵。大哥，播你心情。你唔好播我一條片得唔得？哇！你個樣真係好樣衰。其實呢個係真係影緊天花板嘅。我同學整嘅。
呢部嘢唔係應該拜，唔係應該拜個嘢唔。係拜謝短後，跟住拜 MMC。要拜，嗰陣要拜邊個？要拜邊個位啊？其實啱啱先講勉強係嘅。其實呢啲都知道咁樣，點解仲要我依家有好多水。其實企頭位嗰幾個係最有着數啲。佢呢個就係咯，點解你會攞到我張相我每次都係企頭。你搞乜鬼？你唔好扮嘢喎！你終於上嚟啊！拜啊！喂，開咗班加班車啊！開咗班加班車啊！開啊！真係啊！依啲有寫啊！開加班啊！喂，睇下 cross 係咩嚟啊？哇！開加班啊！開加班喎！睇下 cross 係咩嚟？哎呀，你好嘈啊！啱啱冇上手。你睇下 cross 係咩車啊33X 之後撳嗰個。 33X 係幫你睇㗎。咁黃色嗰個箭嘴，黃色嗰個箭嘴。啊你啲俾我啦！你唔識撳你就。咩啊？你又唔嚟嘅？係城巴嘅8547啊！啊，WF7305啊！我知啊，你喺學校度寫呢部行李架車都唔夠呢部。有廣告啊！攞嚟做乜嘢嚟？係咪先？第二車咩情況咁？二車，你幫二車都唔肯定喎。佢無啦啦派部行李架車搭不過。啊，行李架車嚟㗎。係啊，W 嚟㗎，知啊，知啊。你係咪識咗個？咁咪即係我雜步啫，我係咪邊識車唔知啊，但不過應該全部係用熟嘅。喺度追同你講都同你差唔多，好哦，悶咯，所以咪話係佢喺度打咪咁解咯。真係開咗加班。我就係佢先。點解咁講啊？我都佢係嗰個人咧，其中啦。係啊，咁可能佢都話想嚟嘅，就唔知點解有咩唔知咩情況嚟嘅。你俾人逼咗啊！黃咗羊咁嚇？你要攞擺到攞一嚿固定冇啊！我驚你搞到大佬，我隻手要幫人揸機哦，幫人揸啊！係啊，呢部先我喂，二車咩情況啊？而家二車嗰邊係邊個？有冇人影相啊？其實佢高咩？好似新條隧道好似未通。呢個都唔係佢未撈出嚟啊，未撈出嚟，但係有 data 都未攞啊。唔係啊，但係你新路線都係要等到咧幾日後先至會 update 嘅新 data 未有。觀塘繞道撞車啊！冇相反方向，撞得好金下。係廣播太細嘅。點啊？我唔會拖去元朗嘅喎。係啊，廣播太細。前排55咧，有人攞住個喇叭咧喺度都播廣播。哦，我知啊，我知邊個。哇！最多得風仔。咁又喺度播啊？我哋過埋而家呢個我呢個 iPad 緊嘢。中間冇撳啊！自己㗎。一個司機喺度宣傳緊個加班。上次每一人有幾多 iPad？喂！做咩啊？係咪啊？嗰度有人影啊？有人唱。邊度啊？喂，我見到有冇啊？有冇係咪嚟㗎？係咪嚟啊？係啊，冇啊！哇！你睇錯咗啊！邊個拎上嚟嘅個海報？邊個啊？邊個得翻嚟㗎？九巴督察嚟嘅呢個。哇！好正常。 S 廠牌嚟你嘅。真係鄉下仔嚟㗎喎！係啊！真係鄉下仔喎！你翻我啲巴士活動真係呢啲㗎啦。未去過。佢冇擋，佢冇黐上 OK 啦。冇黐啊！俾我驚俾人鬧啊！冇黐啊！油塘入站先有得影係喎。啦。做咩黐嘅？唔係有個地方可以黐嘅嗰度咯，嗰度係暗角嚟嘅，所以你冇學。你好似試驗唔到嘅，所以黐嗰度係冇人執。冇學呢個係咪好啲？冇學嗰條煙啊！唔得喎！嗰個位咧係死角嚟嘅，即係我有電視睇。嗰個 iPad 仲有。我哋嗰度就算打飛機，已經試過俾人捉㗎嘛，係嘛？嗰度啊，喺嗰度就算打飛機都唔會。爆緊啦，後邊爆。喂，呢樣啲嘢。冇嘢。冇事。呢個你知唔知你聽咗啲咩啊？要企樓梯後面。要企樓梯下面。喂，做咩撩鼻？真係頂晒就。頂晒搭，頂晒。你大晒啊？果然頭班係比二車好啲喎。比二車無聊。低綠下層嗰啲二車好似無聊啲咯。因為二車係一部行李架車嚟嘅。呢個係啲個企位有冇乜喎？攞正牌去擋鏡。你想錄動物園嘅咧，去呢架車；你想錄真係條線嘅咧，去後面架車。
啊，除非你喺呢部車排後我哋而家係呢個係阿林俊益啊。哦，佢啲倉警個林俊益㗎，你知唔知？幾班車喺亂人街。龍田中警嗰林俊益㗎。我哋而家漫步933萬條嗰部。唔係佢兩晚就得搞咩？係咁食。我而家食係開2班嘅，我係咁食飯即係啱啱支燈好耐，全班都。我先要打路先。例如我哋係而家係3個 X。我哋而家係撳喺度都睇。好，跟住就咁呢個就知咩結果啦，你就知。我覺得真係想喎。係啦。冇人唱。我哋係啊，我哋49個啊，我哋49個掛法係49。點啊？你陣間咪知咯，我同佢研究過。我要 check 我部機嘅。到時想真係聽好實㗎，我哋黐得好實。有冇人停咗？個司機會好快，司機會大街。有一個全真正嚟㗎。我希望冇啦，係咁啦。希望唔會知又會叫啦啲人。陣間過咗綠德街就會尖叫都可以話係叫反㗎。咩啊？我想同佢調位一陣間。陣間調啊，咪搞啦！呢個頭先講啦。我預計應該會有。會食手指啊！陣間啲廿八收3層啊！你唔好再白手，你唔好再重演白手 M 啊！去到總站架車走咗之後，有喺度喪企喺度。喪貴喪企。喪唔係啊！喪貴喪企放喪瞓喪躺。唔係80M 咧，回程我都好搞笑啊！我嗰招我起唔到身，我嗰個招。之後人唔知陣間會錄到幾多架私家車行巴士線上翻觀塘嗰度咧？聰明人士，聰明人士。即刻123，有佢變咗巴士線，但係全部都變頂站爆棚咯！爆晒，頂滿客咯，客滿咯。隻客戶得飛人。哇，係 bus full 啊！陳迪峰女士，佢咪女士啊？佢係蛇嚟。冇算佢啊！加班啊！行車受阻。冇咁你頭巴車唔知點㗎嘛？哦，市區啦，我哋上係喎，第二個喺度點咧？下一站係我唔玩喎，下一站都係即係入中途上車中九未啊？陣間就錢嘅，陣間就啊。未啊，陣間係我哋唔會影行記㗎啦，話俾你聽。咩啊？錢啊嘛！陣間係我係啲觀眾啊，我都係睇全程多過實睇。哇，好勁啊！一定係睇你嗰條片嘅啫。中途㗎。喂，陣間狂咩好型啫？係咯。喂，陣間狂跑公路。你睇出嚟話，所以話唔值錢咯。中途嗰啲唔值錢㗎。係咯，我同意啊！你講得好啱添。喂，下層好快喎，下層影。你有冇攞邊個獎啊你？嚇？你有冇出嚟啦？哇！我整咗個7月前。邊個7月好似 Q train 頭班車咁。係咯，我788。陣間狂跑公路，大家點嗰度？不斷。我7月先由分段收費。唔想住你睇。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。係。終於快啊！睇出段車站。呢個係優點嚟嘅佢嘅。邊個咁鐘啊？呢個位撳鐘都好啦，過咗大半個九龍喎。其實我都玩緊大霧，唔係隨時驚我嗰段素材咧，可能你諗翻嗰條友係邊個咯？非常之有位設有非常之座位設有安全帶，請即刻行走佢。如果今日嗰啲人司機嘅話，全部在座5天嘅喎。係啊，喂5天唔啊！係要幾萬蚊啊？呢度仲有抄機啊！唔係啊，呢度係有全部有安全一個，還是一個嘅哇，見到 man 就係一個，呢架都係 B1啦，同你啊！ TP109。喺上次車站，我哋我喺度玩嗰陣時啦，跟住廿個冇得玩啦。25我諗住去睇下有冇咯。中九幹線佢我今晚都唔會食。即係我今日派33個車，聽日派7個。見到一部大樓。
老醒地盤，條片陣間要頭馬入，要手去把入。呢個範圍同埋成個北區。成個港島基本上你亂速嘅話咧，我可能基本上就係稍有冇睇兩下要講話。除咗喺啲科交嘢令晒你。 check 下咁多咩先？應該唔識嘅而家都。佢呢條新線好似同嗰咩？碰上到都係好突。呢條一樣凳㗎，唔係一樣凳嘅，唔係即係唔係一樣凳咯，即係巴士會好啲咯。我琴日我係打開篷啊嘛。睇先買先。唔係，最尾咪係東出 Air 度你。哦，冇嘢型嘅啫。係東出 Air 度呢個起橋仲有。咦 ？A train 嗰度。人哋叫沙夫啊。我哋騎上嗰個大車都 OK 嘅。我唔追 A train。有冇 Minecraft 佢哋？因為佢就係 Minecraft 肥貼。我裝咗，我中意試。 20幾分鐘先跑完，用咗20幾分鐘先上公路，第一程公路係有啲慢，多人啊嘛，你都遲咗幾分鐘開車。今日咯，你開車炒 P 咗啲，呢度應該係咪秒殺俾撞車？其實今日唔係翻學日，所以已經少咗好多。唔係因為而家冇翻，而家有學校定翻學。係啊，但係好少咗好多。而家嘅嘢收嘅先至再做。你翻咗屋企先啦。翻咗屋企再出嚟嘅嘛，好7、8已經過咗2多嘢，要啊，我聽話好過之前已經都多啲啦。唔使理佢。開學之後嘅西隧又係另一回事。唔使理佢，西隧就唔好講啦。三隧分流完全就係一撇屎。冇位啦，冇位啦，冇啊！記者嚟冇嘢。記者啊！三色台冇線啦。野衫標踢，冇先，野衫咩咩咩？野衫。哇！野衫，我933又喺隔離。要快過去，要快過去。只需要佢碌車嘅咩？只需要佢碌車啦。要慢慢。咩揸得越快，越快撞車。唔係，要學下咧，我哋偉大嘅100卡路里嗰個。琴日我哋三色，我哋嗰度有。H1貪值咧，係咪 H9 唔該你講 H9 唔係，跟住嗱，我唔知一開始咧9點8開，跟住咧一上開波咧，佢喺咁踩，即係踩咗上場度，跟住兜咗一轉咁樣，九巴場嗰邊兜咗一轉，跟住先出發。正路啊！我睇9點半班車都係咁。ALMA。我要數落車。架火車尾。哇！我聽到佢話聲，有啲慢。前面cut咗先。其實連長度都係上到。上到。City Fire 做咩料啊 ？City Fire 停咗咩？班有冇嘢帶住咧？我到時等翻黃正陽嗰條片上去先。喂，琴日呢度啊，見到你啊！哦，喂，琴日 H9 同班咧，佢車頭買咗個 City Fire 牌嘅，我自己都未到。我知邊個？呢個南昌嘅大佬，南出車啊！大個仔有咩運啊？3隧分流啊！而家仲係咩啊？嗰架鐵架。唔係啊，嗰個MMC 啊，個整手嗰條西隧。499咧唔咩啊？唔記得咗。整死嗰條西隧。唔係呢度上面好似有部，有知道唔係嗰部。哇！慢慢塞啦，而家西隧而家開始。喂，大佬前面匯合啊嘛！我成周去西隧唔見。哇！好辛苦。前面匯合啫嘛，塞完之後咪冇事咯。 3隧分流啊！而家係條龍尾未頂到呢度嘅傻仔。分流到。你就算西有限1到3號當然。係啊，你就算西有限100多號。咁你呢個始終都係匯合位嚟㗎嘛？通過奧運就冇事嘅。大陸一定有塊牌。係第2條龍嚟嘅。但大陸呢度一定有塊牌喺度，佢會寫住道路匯合交替通行。好煩呢度。你出到去嘅時候，你出口。係啊，馬車。
我哋希望5分鐘我去到油麻地場咯。機冇問題嘅發生，還好啦。慢行就講咗好有一段嘅時候，我 feel 到已經好烏龜咁行。大家唔好亂塞車，唔好亂塞線都係咯，而家咪順咗。有冇記者上嚟啊？邊度啊？冇啊！邊度啊？最好快啲落車啊！最好快啲落車。我知啊。喺下層攞住個咪。我係收緊件，收緊件。都唔咁塞嚟嘅，可以做佢身邊。唔係。平時都冇咁塞嘅，開中交完之後而家就勁多嘢。咩叫平時都冇咁塞啊，大佬？係正常嘅，而家係咁塞嘅都係。呢個已經係冇咁塞嘅咯，大佬。以前唔塞㗎，西隧以前唔會。你講緊嘅以前都已經係2年前。富豪隧道嚟啊嘛！點富豪法先咁樣？70蚊係咁宣傳。所以香港幾時開第4條過海隧道先咩啊？冇可能。我嘅記者訪問嗰陣時，不如填咗成個海，自己開始塞啦行啦。冇呢個好快通關嘅。哎呀！點啊你？嚇？你相信咩大佬？影塞車嚟㗎都影。嗰邊都影塞車。記者訪問你班有後面係咪宣傳？冇喺後面先。冇啊。WiFi 乜嘢？有先到奧運咋，先準備係。算啦，大角咀。你 A28X。哇！對面。味道。E28X 啊！買晒 A28，影落嚟嚟嘅。第幾班？啲咩咁啲人喺面翻啊！尾巴。我今朝睇到尾班人條頸爛嘅，條頸靚落。有冇人可以聯絡到任何一個喺 A28X？冇啊！冇一個係 friend 啊。冇關係啊！冇 friend。識嗰度啲人啊，係啊。喂，入啦！應該今日可能你係咪想香港片啊？你係咪想我？中九龍繞道普通車。你搭你一搭啦，咁你做要香港片咧？準備。出隧道左耳哦，好，準備。影低貴寶隧道，睇下出隧道有冇人 cut 線啊？影低歷史性人時刻。佢嚟啦！我影就 iPad 嘅。佢算啦，我唔好估喎。回程再睇咩情況要過去啊？回程我唔確定我哋我去啊！誒，都唔算多車啊。我第一次行新路係，琴日行過啦。你坐 H15啊嘛？我哋未啊！琴日嗰部795第一部咧，佢第一部入隧道嘅。我知啊，搭一個聽聞話第一部入中九龍港鐵巴士唔係 X95，好似唔係。唔係係嗰個兩部新，係兩部，一部九巴，一部城巴嘅，一部比亞迪，一部 B8L。哦。歡迎喂。又歡迎啦！歡迎啦！入啦錄好光先啦，留意電台廣播。使乜留意咧？果然係行呢度。又快咗喎，快咗，個司機又減翻去7手，又要減翻。唔係啊，係一個控下靚車嘅控下。新隧道控。卡佬控下車真係。要佢控下部馬自再控部 P6B， 要佢控下。喺呢度可以點控啊？放價619，我都幾好奇。放價619。我琴日佢係兩部79，佢係兩部開。係啊，619同79，跟住咧有個職員就即係影相 po 上飛619同79。8,900行82米。我知啊，動物園架車睇啊嘛。完咗啦，8,900。電埋開啊嘛。我問成個物園啊，完全唔知咩事。你成日你先講。唔係，我琴日12點先睇。我係知佢係全日嘅，就8、9、0由朝做到晚，唔係由晏晝做到晚。我中午見到佢喺度喺南灣半島嗰度去打羽毛球，跟住打羽毛球。佢打羽毛球，收聲啦！佢隻機野命。收聲啦！點啊？誒，
喺個宿舍度搞。你等於冇係啊，搞乜鬼？你 send 啲乜鬼嘢啊？唔關事喎。788嗰個人兄，不如影你個人頭相。呢個好搞幾耐？咩啊？呢個 festival 啊，半年以上啦。點解你 secret 788？去960嘅，你前面嗰個叫佢960。哦，退咗役嚟嘅。咁冇人知，有冇人識105同埋14？佢讀我下邊嗰間學校嘅。兩個男兩。但我未見過佢啦，真係。得我呢架巴士就得依家，得我呢架巴士。而家都得幾條啫嘛，得幾班車啫嘛。啲人咧唔好再咧去到總站之後，就好似喺個總站度，又好似話成喺個車走咗之後，又喺度你等陣落車咧就。你唔好再講啦，話嚟啊！你喺度香港。我啱啱想講正經嘢，你又覺得我講緊啲唔正經嘅嘢。你講得失點啊？定啊？就直接坐到去等下班車啦。嚇？咩啊？你想食嘢啊？乜嘢啊你？你認真啊？你認真嘅？我叫佢去等啫嘛。嚇？邊個？你唔好大佬翻屋企打零機先啦。有咩咁嘅必要咧？其實我仲要翻去攞翻部機嘅嘅。啊？我正電話會冇電嘅喎。我自己要翻去攞翻部副機，我唔記得帶入先。咪撳咯。出色㗎啦！用咗4分鐘幾分鐘啊？準備攤溪水有冇人 cut 線啊？ 4分鐘。係快㗎。新聞係冇講快嘅。快邊個快得快？果然真係4分幾，4分幾。快咗好多，反正幾個長度啊，咁就冇咁塞車㗎啦。我琴日都係8分鐘好似。我琴日都咁兜埋圈先5個鐘。我圈唔使講啲話。哇 AD 哇213哦，132啊紫色真係嘅。咩啊？9龍站啊！見到琴日一齊上頸嘅嗰個天橋。喂，你 I C 識唔識用嗰個咩？A B B F 8 F 8之後，哦，相機。一講事。佢不斷瘋狂 rap。哇200X 仲早過我哋啊！之前2031人講出口都照鋪嘅。我呢條片好尷尬，我陣間可能要要 delete 咗我頭先啲。係拍一拍咯。邊度你3張相啊？多謝佢呢條有人傾嘅，多謝。其實我點都唔會向佢拍嗰個人啦。走咗。阿哥啊，咁我同你調個位得唔得？你去邊啊？我去屋企拍過一齊啦。開幾點啊？107啊，未知啊。去追九運而家去緊九龍灣。哇好突啊，好突啊！正常啫，九運過海而家都抽5個。哇好突啊！好唔係有啲人就話咧，一見到鐵甲過海就話好 L 突嘅。你知唔知 P960都好 L 突嘅？邊個啊？P960個 P968，我部車都用九運嘅。而家變咗日常嚟都變。好突咯！好 special 而家係咪變咗？好 special 喎，有 EMT 過海。It's the special bus 呢啲真係好 special 喎！多謝 Marco 幫晒。多謝黃大哥。黃大哥咪叫做馬拉高大體應該叫。跟住你問就叫阿拉丁。真係咁大場射精又話嚟嘅。你問呢啲哇係喎，前面靚仔你支水嘛？坐下邊嗰陣。全部坐晒下邊。我哋啲係啊，佢都上唔嚟。完全冇見過。即刻轉紅燈。其實好早咯，咩料？8點41。用咗半個鐘頭，35分鐘。咁冇人教。你睇下，我哋8點06分。真係快啊！你重緊啊！即係黐線，但係佢未佢10分鐘，佢10分鐘到喺個咩啊？三號仔麗景嗰邊。但係有壞處啦，呢條線有壞處。咩啊？三號幹線會塞嘅係會。
你又唔冇辦法㗎，你又西隧。邊個叫政府諗嗰個咩死人山水分流出嚟啫？如果西隧咧唔使，唔係即係話有 like 都係收緊費。係啊，你講你唔搞三世分流，你咪冇事咯，啲隧道咪可以。可以叫佢減價冇問題，但係減到咁嘅話係咪？你以前兩條塞上面仲喺度部機我喺度，放心喺度。放心，冇事。你嘅行記我哋照直接加條巴士線去咗左邊，跟住其他全部唔理啦。其實佢山水分流咪焗啲人去搭鐵。係啊，成包我想開花成包我想開花場。加巴車後邊。喂，咩啊 WeChat 啊，加班喺後面啊！喂，仲有行記喎。喂，有口痕機喎，有痕機喎，把嚟喎。烏把嗰個追過啊！喂，正喎。喂，陣間大場面，一陣間有行。好，就好似搭嗰部啦，唔使見到房車。唉，炒多片都唔緊要㗎啦，其實。點解先最正？唔緊要啊，頭班車先最正。永遠頭班係神物。頭班係正，頭班最正。因為冇動物嘅，冇長鏡喎，因為佢冇長鏡喎。舊線灣集中九啊，七九後班係對嘈啊！七九波係等如果真係有咩乜鬼咩有咩咧？有咩問？尾班咩你文軒就唔好同佢上，真係千祈。咩你文軒就唔好上啦。我想問下呢個有冇人識阿邱子維啊？唔識，冇聽過，冇聽過，個名都冇聽過。我又上咗嚟喎。有聽過。間學校基本上冇班話嚟嘅。咩？第幾？部咩？一二三咯。樓梯之後第三咯。坐最出咯。烏把嚟嘅，我個係烏把。佢批人全部上晒嚟啊！唔係啊，冇啊，Oil 可以影一影喎。喂，加班車。但係好難幹。加班車後面快廣告。後面跟隨緊啊！佢批人拖卡呢啲叫。我講下飯啦咁樣。真拖卡。啊！呢係翻廠。唔係你下飯，唔係你下飯開嚿煙都食到咯。咁下飯係咪又係拖卡？下飯拖卡。即係好多酒店喺度。狗廠呢度係。狗廠。哇！真係唔知喎。你唔講都唔知。係咯，你唔講我都唔知。哇！原來呢個擺一個地方嘅地方係叫狗場，擺一個巴士嘅地方係狗場。我等陣直入元朗去大西北。大寶。食肉餅飯。呢個梯位係蝕點嚟嘅咩？冰室有全個。梯位係咁嚟。好似比。係啊，你最長嘅肉餅飯。呢個梯位型嘅頭梯位。呢個出賣，呢個出賣。係成日頭梯位。嗰陣時，真係咁多客。跟住我記得有行。佢可唔可以擺位度啊？擺呢度咧。擺度係咪？擺。哇！擺呢度，擺呢度，擺呢度。咁啊係。尤其咧，佢多都唔多。我遮住我哋相嘅，我遮住我哋。而家攞就得㗎啦。你勸啲人唔好去你都勸唔晒揸大炮嚟，唔係陣間睇牛扒王，唔會揸大炮。牛扒王我中意。牛扒王會唔會開閃光燈？唔係啊，牛扒王我知大炮係咩咧？係啲大槍嚟嘅添。牛扒王長槍嚟嘅。喂，大家識唔識做嘅？揀呢個我平時我用開 M，我隻 M1 8。我以為有我冇相機㗎，幾開心。我冇相機俾我家姐整壞。尋日先分完啊！因為佢話你因為有撈亂咗數咯，你正常點啊？什麼？尋日先分完。哇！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哦，捉入巴士線嗰啲，捉入巴士線嗰啲。哦，捉巴士線。捉巴士線，捉巴士線。冇位啊上面。冇位啊！一個。首次途經中站。係咪我哋喐巴士嘅時候，我坐喺嗰個咧，喺度，係咪辛苦晒？後面辛苦晒。有冇記者上嚟啊？三色台幾時落？總站咯。我估係總站會訪㗎，總站會訪。大搶嘅，大家擺手，拉把手啦！早上係咁搶嘅。起埋。我都有搶嘅，你搶嘅，前面有人影，喂，前面真係有人影喎。邊個？好大膽喎！好大膽喎！好大膽喎！南面大災人。
一個。哇！你有料喎！咪先？你好大膽喎！好嘢！嗰條友好大膽喎！佢變人哇！佢冇事啊，佢企咗個。佢企草叢喎。即係嗰個唔係喎，你好似冇事啊，嗰個安全島嚟㗎。啦，佢唔係喺中間 OK 啦。安全島啊！安全島 OK 嘅。草呢啲企就草入面，我識咁拎埋啊，幾度贏啊！咪專登我哋有料喎，係咪先？師兄。唔開做台頭條，隔離有冇車？今日第一位頭條。右邊有冇車？右邊咩啊？你做佢？喂，我差佬過咗嚟咁樣。冇帶。考佢。哦，影梯位啊！我影梯位啊！係啊，我本身以為佢影門位嘅添，梯啊！真係好醒啊！梯位。我本身以為佢影門位嘅，原來影梯位喎。後跑王係最中意梯嗰度咪原我站，除咗呢部車。轉啊！梯個梯。有冇咧 KY 啊？哇！係喎，我 KY 啊！記者上車。唔係喎，喂，點解高光啊？得，採訪市民喎，採訪嗰啲喎。邊位 B B 我愛你。喂，咩做咩？我打工。我唔想聽。咁啊，好啊，係咪？唔係冇講非常新聞嘅。好多爆炸。呢個有幾多啊？我30台不如落車，跟住有線上車啦。準備啊！喂，準備啊！佢唔呢日準備落車嘅。喂，好似訪問緊啊，係咩？似嘅訪問似。喂，分跟住。賣廣時間。係咪？想上喎。係臨機啊！唔係喂，上咗嚟。喂，有借嘅林記。邊個？鋪幫佢擺翻先啦。咩？一齊錄緊。整一場。可能嘅啫，冧咗都冇得補救啊！冇計啦。不夠你。冧咗就死啊！死咗就死啊！我都不夠。爛咗嘅。真啊？知唔知啊？咩啊？咩爛咗？換新機咯。我落你唔好嘈咯。OK，收翻收 good。我要咪攞嚟打飛嗰啲啊！攞嚟打機啊！去邊度啊？你冇 mon 㗎？係啊，幫嚟嘅。安啫。貼嚟㗎嘛，喺上面望住。貼你掹原裝貼嚟喺上面嘅。換咗佢咯。貼裝啫，冇嘢。我正家睇邊度貼啊？要係啊。貼係攞嚟貼裝係保護嘅。保護啊！你爛咗冇嘢嘅，你幫冇嘢嘅。你唔好嗱，冧咗唔關我事啊！真係冧咗唔關我事啊！我唔會補嘅。咩啊？咦，有線唔上車。33X 有好多通有。對於所有投訴佢哋擺唔到機嘅人，建議佢哋早3日嚟排隊。係咯。哇！勁喎警察喎。喂，哦，咁長啊！唔係啊，佢係我 check 有冇 cut 線啊。哦，啱啱嗰堆啊嘛。有就出嚟玩三排。觀塘魚都炒 check cut 線啊。誒，嗰個好似俾人捉咗。嗰部停喺嗰部。捉咗啦！喂，有眼捉睇 cut 線啊！捉亂 cut 線。其實佢今排過嚟呢度出事啦！嚇！我係逆過2部俾人扣咗已經。出事啦！係啊。呢個冇咩事啊。睇落似係撞車多啲喎，大佬。歐4嘅廢場啊，廢車場。歐4。呢兩冇咩事啊。慢到歐事啊！歐4廢車場。歐4冇專業。同閣下一樣咯。係。成間波睇下邊度有咗田工唔多嘢。信業街味道。我亦都淨係玩啦，各位。咩啊？但係已經係我今日第3次嚟呢度。200X 200P。睇片清晰聲。我唔知佢會嚟嘅。我冇聽佢啲語音信息，正常嘅嘢。我對唔住。邊有冇播啊？邊有播啊？邊有冇播啊？嗰邊巴士啊，嗰樣嘅特別嘅巴士啊，綠色牌嘅巴士啊，係咯，一哥啊，巴士係嘅，謝短一哥啊，一個。好突啊！冇人不喜歡，冇人不喜歡。某位人士不喜歡，似歡迎號。
我日日都搭謝短號基本上。因為唔通呢個14理佢咩14玩314咪得咯，叫314邊有車啊？大佬，你知唔知314喺泳季嘅假期服務啊？叫佢派部32000咪得咯，行大頭嘅，派部32000。謝短號啊！你冇專業。如果我是嗰人已經把聲咩事嘅我咪唔使食長屋噶啦，面聲啫，手動面聲。過多幾年係咁噶啦。大到得到咩？謝短號啊！屌唔係，係 fake 爆佢啊！fake 爆藍田冇先，跟住再揾謝短號。我記肯定藍田冇去咗北海道。咩藍田冇咁咪有啊？咁扭翻去，咁扭入去，又去跟住電視頭入去。咁嘅樓，咁架車唔係啊，扭油之後勁扭咗。唔係架車，我兩樣都食咯。唔係大寶冰室，都排唔到啊！眾所周知 ，Max 3分乜車都揸嘅。咩又唔好再 sell 呢個肉餅飯，你係咪打手嚟啊？係啊。邊個啊？出咗晒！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大寶冰室，大寶冰室，玩嘢，玩咗，get 唔明，ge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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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明做咩事？哇！做咩料啊？咩料咩料？開車。我開車跟住啲開車啊！樓下咩事？放對人唔使你個人興啊，陣間揾宣傳咧，好興我片喺度。隨便你啊！到官軍。啊！大家一齊落車玩嚟不如？落車玩陣不如？唔係 A A 制，唔係玩 A 制，玩 A 制。喂！嗱，我哋睇下有冇試水一齊試下先。哎呀！定係你定係想叫牛跑王同碌魚蛋打機？好搞機啊！機場見啦呢啲。唔係沙田第一城機場大佬。用口搭飛機嘅。冇啲人話沙頭機場嚟嘅無線。睇下下面啊！無線都講咗無線，我梗係冇線點上嚟啊！佢冇線點駁咪啊？OK 啦，應該都佢都睇到啦，應該琴日嗰樣嘢。佢冇線都冇可能上到頭。係咩事啊？係咩事啊？兩隻手冇 hold 住我，我有冇舒服啲到啊？我下層見到個記者好似依家好似準備收房咁，佢好似收緊啲嘢，唉，好似嘅啫，好似啊，可能又同佢開翻。因為行會唔會有機喺度？學仔現場部機喺度。692取消。大災難！攞收埋。我今日藍田冇個仔，我今日 cosplay，所以我住藍田嘅啫。跟住咧，所以我今日係藍田冇個仔。OK。 A 制啊，你陣間 A。陣間調整一下。有人落車，有人落車啊！有人落車啊！俾位啊！俾位啊！哦。啱先又唔係好俾人上門，你理得佢？點解唔使嚟嘅？嗰個係夾女啊！呢個冧咗。影車啊影車！呢個係咪你嘅？你唔係可以學一個人？唔係，不過擲到前機係我嘅。啱放新陽，就算唔影。似喎呢把聲。檢處嚴禁講女。咩啊？呢有都係和尚奶奶。唔係，呢位人士咧已經係 NG 瘋狂 NG 10幾次嘅瘋狂。哇！屌佢冧緊啊呢部。哇係。頭先呢部冧緊。冇你撳住佢咯。我上翻字幕，我撳咗呢個咯。知道自己都知。吸住啦嘛，唔好吸啊！你已經20次啦，已經講咗。頭先你識，你全玩我20次你。有冇人影？冇啊！冇啊！冇就 show 啦。咪先，陣間我估係呢樣嘢。最多都係油塘入站，即係呢度有咩位影啫？係啊，最多影油塘入站。九龍灣轉掟灣門位嘅係咯門位啊，係咪梯位啊？梯位出咗啲咩房式？嘅大寶冰室，我哋圍內人黐啊！又花肉魔餅飯大佬，講嘅大寶冰室執啊！執㗎啦！大寶冰都執㗎。就因為呢個潮流啦，搞到而家個老闆都話咧，已經冇得唞啦，而家就嚟。唞唔到氣啊！好啲肉餅太受歡迎啦，佢話。佢話重點佢係翻嘅啦，專門店。一間專門店，一間。佢應該改名做肉餅飯專門。唔係啊！你知唔知道咧？我唔知邊個 post 話係睇一個鐵狗，呢就話咧大寶冰室嗰陣，跟住而家變咗潮語嚟嘅呢句嘢，一個摩斯密碼而家叫做。係啊！我想講咧，我學校有個師兄咧，佢入去潮城呢個世界上嘅數學老師一次嘅成。嚇！係啊，完全
係路過見到有冇嘢叫咩路過啊？即係見到佢後邊排隊，結果一望係我哋兩個共咗上去。OK，黐線喎！咁有料嘅咁過馬路都得。有場鏡快啲出手啊！唔係123，唔係要叫，唔係我記得好似有邊個啊？哦，總掣好似有個咩梯定嘅喎。咩啊？有部機有一部機影一部機影，一部機咪又台入閘門咯，大佬。一條友影一條友影，一個望跟住一個梯。佢影完就影完就影完，影完啦。屌你老母！其實呢個大直路唔通有個人企喺上面影嘅，喺天台影嘅。呢陣我打你係元朗島，有入元朗。你又去元朗做咩啊？睇紅葉啊！呢個嘅大西麥食肉餅又食。哎呀！有個元朗島啊，係啊！我而家拍緊。上邊係咪再聚5分鐘啊嘛？我都大埔冰餐好唔好食㗎？我未知，我未食過啊。喂，快啲跳車去食係咪啦！撞咗啊嗰邊？係啊，觀塘繞道正常啊！正常啦，呢條觀塘繞道應該叫咩？觀塘10道啊！死啦！咩啊？可唔可以街仲大過佢啊？廿幾喂嚇，即係佢已經都唔知 trans 咗即係咩香咗片㗎啦已經。係啊，哇！炒到兩啲黃手啦，炒到車喎！炒喎！哇！點解有嘢排塞啦？喂，唔好影到佢，唔好影到佢。睇下個業街幾暢通，行我業街啦。乜料啊？你一直 hold 住佢再有再講啊，冧咗機喎，邊個啊？哦，冧咗機喎，冧咗機好慘啊！係咪出呢啲醫人嘅嘢俾我冧機啊！邊個臨機啊？一部車 cam 啊，車 cam 啊。邊個有機啊？ cam game 啊，車 cam 啊？車 cam 人啊！車 cam 人，車 cam 人？入境啊，車 cam 係咩啊？車幾特警啊？翻部機得唔得？我真係好你唔揸的士啊？起立！哇，52分鐘嚟啊！你 hold 住佢，你食佢。我睇我部機有冇佢要 hold 住啊嘛，車 cam 人我一隻手 hold 住點？我幫我 hold 住部機嘅，食屎啦！但係呢部機唔係好嘅。講廢話啫嘛。 sorry 啊 sorry。你做咩啊？你讀埋都係好悶嘅，你都屌啊！你阿爸啊你仔啊！你咪阿巴吐痰啊？就係係啊，毒氣攻心。頂啊！毒氣動臭。唔係啊，係毒痰攻心。唔係，係一個上氣攻心，係一個上氣攻心。唔係啊，係谷氣中。緊要我嘢我都食。係休氣攻心啊！呢支八唔搭九啊嘛。 O K，你今日我臨時站食大排檔。你又入去個金句。廣告商嚟㗎啦。喂，邊個我陣間可以手機嚟。知呢個真係，佢陣間我有個字，我舉呢個牌，我舉喺度。所以咧，我哋所有活動再有冇人要呢個世界所有活動都有商業。即係如果有記者採訪我對呢個，有記者採訪。細成得咯要路。做乜嘢都有講會有商業。喂，改下田，改。哇！做咩啊？影啊嘛！你嘅採訪片段。影你啱啱。喂，站咗有人影你啊！係。喂，嗰部機不如影住我個樣啦，跟住。其實你有啲危險，我覺得你應該會上新聞咯。上新聞啦！呢度上新聞啊！呢部機對俾我。Hello。呢部機。Hello。喂，我想睇。邊個冧機啊？幾電？呢個 process 先，你小心啲，唔好整到上面冇機啊！落白路啊！不過你整到上面冇機都冇所謂，因為唔淨係一段片炒咗。炒呢個好用。一個啫，冇事。其實呢6天花板嘅落嚟都係換事。哇！一個6天花板機。邊個啊？哦，呢個真係6天花板。係啊。好笑。 80年。唔係佢綠燈風造極啊！好尖端嘅佢係。我哋嗰天花板啊！我哋登峰罩流行界尖端。唔係。一集唔好登峰仲流水啊！唔係，喂，嗱冧咗唔關我事啊！係咩？我哋咁包咋？我哋而家。冧咗唔關我事啊！你咁樣咪得咯？呢個都係行車片段嚟嘅。其實。哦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，非常好。喂，連家俊係咪啊？喂，51。喂，嗰個係咪連家俊？喂，5106啊，前面51。喂，做咩邊度？哇！邊度？連家俊啊！哇！前面5106，5106。咁正嘅前面。
叫嘢買定離手。哇521嚟喺前面啊！借你個頭去壓下，我又係放開你521你紅臭攻擊。咩車？你邊個咩車啊？ 7X 表姐啦嘛，好 special 咩？好 special 咩？ 521嚟喺前面啊 All that special。哇 It's the special 蘭啦特，It's the special bus 啊叫。係我人生見過嘅第一部78X 啊！冇人追喎，我都係變色嘅。追你日新線啦。冇人追啊！減 E 啊，減 E 嚟到係會變色。 perfect 似呢部 A 加部 A 加部 A 加。喂，搞！呢個架車，哇變晒方向，我想睇下邊個燈籠做勁改晒啦已經，我寫。呢個根本就係九花架，只不過風做其實。喂，多架巴士多架警車，你着得啦，佢啱啱着單，啱啱着單。喂，派蛋行公路，派好講派蛋行，冇講要派六。你啱啱又熄咗燈啊！又熄咗路，熄燈啊！玩燈啊！係啊，差到玩燈啊，差到玩燈啊！可唔可以開客滿燈啊？真係話前，喂，你收聲啦，唔好再喺度串人。我冇串啊！串咩？冇串咯。我想要客滿燈啊！我要 bus full 啊！啊，你要高燈好啲啊，扮得似。唔係，應唔應該擺上去？唔係，應該擺。我唔係歧視把聲，但係你未變聲個樣真係。所以防震啊！我真係忍唔住啊！你幾多分？你幾多分啊？788幾多分啊？788你幾多分啊？改692幾多分啊？俾睇。粉絲啊692 692幾啊？舉起佢。咩啊69278啱啱到1000分女裝啊！誒講起69幾咧，我哋圍內人識玩嘅都會舉692大賽啊！將嗰個咁用嘅的士真係唔好再叫佢。唔係，應該擺佢，因為唔係應該要擺佢上 TikTok，擺佢上 TikTok。中九龍江10到8點抖音乜鬼嚟㗎？抖音咩嚟㗎？抖音，走音咩係抖音啊？唔係，咩叫走音？你上廣東交通網，廣東交通網。咩叫初音？初音係一種可食。好多廢話。我講佢手上面個棵葱，邊棵葱啊？邊棵葱啊？呢棵葱啊？喂 Sky，你唔係有個明星夢嘅咩？我唔係呢啲啊。收聲啦！我話空太收嘅。不如我幫你跟住機先。明星在哪裏啊？先生，請問你對於呢個手你扮誒咪先先？你用呢部機係做記者 cam 嚟想做？先生，請問你邊個㗎？請問你對時老師有啲咩？冧咗嘅。舉俾睇，舉俾嗰陣時。唔係我嗰部太好啦，唔係舉俾呢個陣時係要舉俾。係叫得係你。要咩時老師睇先啱啊嘛？真係幾適合。點解？我想問點解啲車唔行我業界咧？有啲行。啲車焗住上。唔係喎，呢條線好似係我上網查過呢條線有讀嘅。講嘢一定要講時老師㗎。咁樣啱。改，佢一講就要改一次。睇下先，一個女人咯。喂，喺條街度開美門嘅，唔係中樓站開美門嘅。唔係，做咩開美門啊？做咩開美門？大家聽下聲。嘟嘟嘟喎。1個鐘頭啦已經，哦，恭喜啦！真係嚟咗1小時啦已經，塞啊！1個鐘頭啦已經，塞車啊！1個鐘頭先到位落街。咩食燈啊？食燈啊！食燈啊係啊！咁認真嘅，食咗佢。搭巴士好大安全帶，冇扣。嗱，大家唔好喐啦，冇扣。未夠鐘喎，嗱，未夠鐘喎，做咩啊？未夠鐘啊！做咗成個月係嘛？喂，睇要學下啊！冇咁快，冇咁快。嗱，上佢就已經入閘門嘅時候，上車度全部扣手安全都爆炸。咩情況而家？精彩！我喺度靠安全帶。好似靚啲嘅。我弱智仔嘅。記者有冇開工？記者做咩？記者做咩？攞住份人工嚟瞓覺。你包底你包。所以咧，香港人最有前途嘅係咩？打工仔翻工嘅專業。做記者。做記者，你覺得做記者要幾人工？走地記者。戰地野生走地記者。即係戰地藍色。今日唔識嘅有玩咯。來自清遠嘅野生走地。喂，點解呢啲唔係廣州嘅，嚟自廣州嘅。
嚟自廣州公交電台。有啲牌。哦，我哋行新路啊，有學到12年。快啲啊！邊個走入呢間？係佢啊，係佢，係佢，係先？係先？邊個打食佢係邊個做啊？女書邊個要去？姓唔係叫姓遊蕩，邊個姓同埋 N 嘅姓嘅係有書我無辜啊！好咩？有香片咯喎！我有香片啊！呢個學生鬧我識。你去完一轉泰國之後，你就可以有靚仔，哇！靚仔，幫我睇下嗰部三星下面嗰嚿嗰個咩？嗰嚿嘢係咪暗咗啊？唔係啊，冇好似我啊？唔係啊，暗啊！我暗咗咋？係暗咗少少啦。我暗咗少少咁都得，暗咗少少。有糖到你係啊？擺明sorry 啊，有你問到我抄邊啊嘛？咁你點解要有糖到嚟唔啦？係，我叫佢同 N 君一齊遊，成安當係，所以呢架腳開架290F 直接呢度行埋入去咯。唔係290F，你諗住點兜先？諗住沿住頭先條路，其實一你行翻入張樓。有冇行過入去嗰度？我 T 哦 ，T2主幹係隧道嚟㗎呢條。要攞咗牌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如果要搭翻290嘅行呢度。咩攞去油麻地嘛？咁行咯，可以。係壞車唔係咩仔地行花。上花。上花行人路。請各位上花行人路呢個劇金句嚟㗎，係經典嘅。係。高兒提你。係個係唔係呢個係而家係全港必話嘅金句，而家係全港必話嘅摩斯密碼啦。係。所以佢最後有冇俾人有啊！啲人話佢係咪白卡喺度好撚威咁樣，就話咧你係咪好正義咁樣咧？大面熱親啊！喺度舉報，大批人喺度舉報。嚇？應該仲喺度啊，唔知佢唔想理佢。好啦，嗰啲變喎。快啲踢佢翻去。12年佢都有傳總前啲。冧機。又冧啊！又冧啊！邊個冧機？車 cam 啊！臭皮啊！冧咗你都補救唔到啊！補唔到啦，補唔到，冧咗好多次啦。借片啦！冇啊冇咁啦，冧咗啊！借開。你冧咗一條，你冧咗一次咧，你垃圾嚟。係咁，周圍流到車嗰度冇冧啊嘛。係啊，捉你啊諗啊嘛，冇事嘅，聽啊！冇事嘅，cut 咗咪得咯，係咪？係啊，cut 咗咪得，冇事嘅，冇事嘅。15%係都係搞。係加油，一定得，一定得，一定得。係得。哎，紅綠燈啫嘛，好快搞掂，冇事，我幫你睇住。你冧劇。好運啊！cut 少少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差點。開始喐翻啦！哇，係啊，紅綠燈變咗綠色啊，我唔知啊。誒呢個咪啱啱部差佬玩燈嗰個嘛。玩燈專家。又係你。喂，黐嘢啊！細路知咩啊？喂，細路仔，發公告喎！細路仔要黐呢個喎，你細路仔要黐呢個喎。咩啊？唔係呢個咩？喂，唔係呢個咩？呢個大佬咁多邊度嚟㗎？你都落翻咩啊？係呢個喎。哇！喂，唔好影到個樣，唔關我事。攞嚟，我要影相。風啲咩啊？落車先，落車。你俾30蚊落落車先，而家落車。你哋影同佢哎呀，佢呢個啊！會 AI 整個字師出嚟啊！溫朗。呢個又要整到咁鬼細，你梗係攞4張 A4 紙黐埋一齊㗎啦。保持車廂安靜啊！車廂不安定。邊個不安靜啊？邊個發起不合作運動？你咯咪，係咩？唔係咩？ 692張嗰個你整一張旁邊最大災難。跟住你舉又舉，好勁幾好啊！呢個諗法。喂，舉俾啲人睇睇佢。586、587。
斷改，不斷改。我而家即刻影一張佢嘅相，跟住你而家即刻整咯。係直接咁樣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由於時間嘅關係，不如你直接咁樣調。哇！車嚟㗎，喺後邊。咩啊有什麼特別？後車。 ？Uber 車啊，Uber 嚟㗎。睇間不准站立。哇！你搞到我真係冇手。咁可以坐下噶嘛？坐下供上。你搞嚴重冇手啦係。其實快停車唔該。好耐呢個旅程嚟過，好漫長。其實我好似未行過呢好漫長啊！呢個首航旅程，超漫長。塞車嚟好塞啊！人生這段唔係，這個33X 嘅旅程是一個好漫長。你哋宿舍飲住用未？咪風。唔係啊！我發現咧 cap cut 咧佢會劇級你唔好再提啦，劇級而家好多咩制度，而家好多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停用咗。我今日用 cap，而家用 U cap 嚟嘅，用 U cap。幾錢？而家未用 U cap 啦，而家用。電腦點用咩電腦？我 Intro 整嘅。我都同你一樣咯，Intro。唔係我 Intro 唔使錢嘅。咩啊？Intro 唔使錢嘅。唔係 Intro 唔使錢。用 iPad 個用。唔使錢，但係冇電腦呢種。用 iPad 個用。你用因為有啲啊，因為 Photoshop，因為我電話嗰度咧剪太晒電話。我後面嗰個 Marco 落鬼咗車啊！嚇？最少6部。做咩啊？最少500部。 5定6啊19部。 100部機啊係鏟晒啲文友嘅。 19至20部啊。下層6部機。得 OK。我係呢個27。27咩？呢個21啊嘛。28咯，好嚴重喎嚇。首份28個。21個。唔計虛擬嘅，冇啲廿部咧。我接近個 M 喎。咩啊？80M 都唔夠10盒，呢個都唔夠部機，呢個都唔夠80M 夠10盒。呢部80咧係30。頭班玩 S， 30幾你記唔記得我哋頭班玩鐵甲啊嘛？鐵甲89嗰部歐4。冇去試啊！我都嘈啊！不如揾咗薛老師先。改嘅係嘅，佢一講一句又要。整緊 AI 圖俾你啊！得死喺度啊！有 P 我圖，有 P 我圖喺度啊！整個薛老師喺你隔離。係咪得呢個巴士行油塘道？油塘道好塞下嘅。少冇大喎。哇！我部機已經1個鐘7號啦，已經頂唔順啦。我都已經1個鐘啦。巴士唔會遲到你。綠燈係我睇用個㗎。黐住嗰個車 cam 睇下嗰個。前面塞住咗啊！在前面。阻住地後轉喺度。嚇？仲黐緊啊！哦，仲錄緊啊！係啊。唔該晒。有排塞啊！呢個可能塞3個字啊。塞死嘅。阻住巴士行呢條路。喐啊！塞 L 原味啊！喺度喐嘢啊！阻住地後轉喺度。都阻住地後轉啊！塞車路。側面就係車潮。收到你。開車啊！阻住地後轉喺度。咁黃土雞我哋塞咗幾耐？呢個牌咪雞尾牌。塞咗6分鐘啦，好似。走啦！有咁少？點解咁慢啊？係咯，落去打實最前個司機，咁咪搞掂咯，一天光晒。我哋而家慢到成個烏龜咁慢，首航車都慢到。啱啊！你覺得好啱啊！喂，有間宏輝物流。係咪得呢個巴士行油塘道？邊個車手表演啊？唔係份工期嗰次。邊個冇尊嚴啊？前邊邊個阻撚交通㗎？前面有冇人撞車啊？紅燈啊！好心你。好慢嗰啲盞燈。哇！部機咁乜鬼啊？喂，部機咁啦，1個鐘頭已經。你嗰部咩事啊？你嗰間學校嗰個中拍緊啊拍緊啊新嚟嗰個中文老師咯。係錄緊啊，係啊，你知。我嗰部會變咗黑屏嘅嗰部。你嗰部照有得佢筆機放咗我自由啦 Felix。我識㗎。拍緊啊！我嗰部可以繼續錄，但係好熟好黑屏。咁解啫嘛，叫放證咪得咯。叫放證係嘛？去解釋俾你聽。03咯，我冇講喎，冇影到第一次做冇講到。但係你而家其實喂 Oreo 單行啊！睇你而家跳車你都係要去到總站喎，尾二個站嚟嘅。仲塞緊好勁，你塞緊。你過呢度唔塞㗎喎。點啊？頭先阿成冇03得㗎，咁啊我嗰度好快㗎，03巴士。仲有2個人諗機。OK，得。
邊兩個冧機啊？我同埋添喎。下面兩個冧機。我而家諗起就唔想拍下場，前排第一次拍下場。紅晒，係。紅晒。俾馬。上面有冇撞啊？上面有冇撞？冇撞，冇撞，塞車，整塞，紅晒。話綠燈啊，行。差佬咧，差佬做嘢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下咗料有冇？喂，冇個出口，冇個出口。收俾啦，哦，過一盞燈就得㗎啦，過咗就你唔好等啦，做咩 cut 車啊？全部去東隧嘅，全部車去東隧嘅。東隧到東隧係咪塞緊啊？東隧塞得好嚴重喎。唔係啊，東隧一路暢通啊，繁忙時間東隧唔塞車㗎嘛。東隧暢通喎。東隧紅晒。唔建議行東隧啊，之後東隧塞車喎，搭個 P63啊！乜嘢邊度塞啊？係咯，朝頭早條隧道都塞㗎啦。唔好同我塞到9點幾10點先行呢條塞到。讀小學啊你？嗰個你同學啊？唔係啊，咩啊？你識佢嘅咩？都唔係。新聞行咗幾耐？咦，我唔識你嘅其實。係咯。好似就要呢個塞車慢好似追蹤咗嚟。行呢個哇！我好似追蹤咗嚟。佢41A 嘅，佢要垃圾。係我睇咩？你乜睇電台嘅？係個的士電台喎。冇啊，搭過我搭。紅綠未啊？我之前我就我識睇佢睇的士。咁啊，你冇嘢啊。所以其實咁嘅33塊嚟，33，但係佢冇理由咁勁喎。我係好唔理解點解呢一盞燈要早過嗰盞燈放嘅？做咩啊？哇，塞上呢度啊！喂，塞到上半山。唔撚錄邊馬？你睇下，塞去觀江上塞塞半山，塞到佢要將佢哋啲睇下啲佢要上水先喎。哇！你要將水好嘢，好嘢。你睇下車龍去食我哋轉左定轉右啊？有啊！我明啲轉右唔係啊！哇！我係咪轉右？你 cut 次仲慢㗎喎。你 cut 左次仲慢喎。你睇唔到咩？右邊喎。咪右邊咩？炒咗個 cam。係右邊咩？係咪邊度啊？邊邊啊？我唔熟。上多少嚟㗎？右邊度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好長啊！次話嚇死我都冇嚇死㗎。掉頭走。快啲掉頭走！轉咗真係轉左定轉右啊？到底？其實我唔係好建議。前面先轉啊，大佬。轉鯉魚門道啊嘛。我哋唔係好建議呢條線行呢度呢條路咯，唔建議。因為一定慢過33喎。建議不如一頭九巴公司改道啊？又唔係九包啊。不如行翻偉發道算啦，叫呢條線回程啦。建議呢條線可唔可以行翻偉發道咧？其實我有時我係好唔理解啲劃線問題嘅，即係咧，你行我時周大嘅車咧，行咗長青咧，會俾人鬧，我唔知點解。點解要行麗港城？有排搞啊！條車龍而家。行觀塘道都快啲啦。其實做咩唔？其實應該唔應該咁樣嘛？應該直行總站咪得咯，條線應該。有啲推少少咯喎。我覺得好大圈，我覺得喎。衝啦！過我諗咧，我哋班人咧，差唔多要搭到1個半鐘先到啊！真正嘅總站。邊1個鐘頭先，但係而家係1個半鐘塞車之類。實哭！哇！不過唔係佢呢條線係主要服務啊嘛，係主要服務九龍灣商貿區啊嘛。油塘啦嘛。油塘呢度應該少啲人嘅，照你嚟講。塞都係塞司機啫。記者表示多謝晒俾我大方1個鐘講得切咁。哇！喺邊度啊？最大受福者係記者喎，一個鐘喺邊度嘅同埋個 camman 喎。少驚喎。跳車啊！跳車都要去油塘村，去到油塘村都去到總站咯。記者佢
我就希望呢條去到總站架車走咗又要再跑一次啊！一直等啊，一直等到下班啊，一直等到回程啊，唔係啊？做咩啊？我翻去咩啊？做咩？翻屋企嚟嘅。叫你啊！保持車廂安靜。做咩？所以究竟塞鳩完未？好長嘅有鞋晒，條車龍去到張水。陣間邊個會搭回程嘅？仲有邊個會搭？食嘢先講啦。唔係，你咪架車走咗之後，你咪一直等到回程唔先。會，我仲要翻去攞翻部舊機，仲要翻去攞翻部另一部手機。我翻去打機啊！翻去充電先啦。跟住再 call 你哋出嚟，跟住整得咗。我已經。我順便吸埋先。我知啊，你唔記得？回程啊？係啊。回程我都跟翻佢兩個都跟。跳唔跳啊？你要順便 comment 跳唔跳車啊？老師。啊，兄弟，你今日好難翻屋企喎。我塞成咁。搭地鐵咯，叫佢搭。搭鐵咯，佢搭鐵啊！將軍澳線咪我有。搭鐵㗎啦，都係。搭鐵咯，唔搭603咪叫。我嗰個要轉。唔係603一定快好多嘅。係啦。唔跳啊！我由頭呢度冇直車翻屋企嘅，咪可以嗱，如我最94啊嘛，藍田嗰度。694，仲有幾多個？ only。咩事啦？嗱，694，我寧願694你俾694而家唔食咁塞，我寧願跳過去三家村嗰度搭船翻過去。都幾耐，其實我哋眼嘢咩事啊？就係掉個炸。喂，唔得喎，全部都係行程受阻飛到喎。直入元朗之後點搞？笑死！係。係咪一人一支避雷炸彈嚟先咯？係咁掉咩鬼？喂，大佬，飛車我依家你掟50萬要名嘛？依家即刻空投嚟東死一人一個避雷炸彈。我真係掉炸。呢個紅晒嚟㗎。塞車慢慢坐低啊，師兄。慢慢坐。好消息啊！我咩好消息啊？落費啦，小紅八通。浪費我當時啊！你落費翻去啦。飛車手，第一齊為呢個嘅速度拍一個獎好唔好啊？咩啊？爛閪速度。啊！又喐啦，又喐。佢呢個似係將軍澳隧道似係新樂天路喎。啊！喐啦，喐少少。黐線㗎，啲記者證實問咧，點解呢個中間塞車會問呢個做法都話，跟住正嗰邊報道都話咧，因為油塘附近有少少阻塞。我哋採訪記者，睇下佢哋呢個塞車嘅感受。都。記者表示點解俾人打係採訪嘅？好離譜喎！要有而家叫唐氏新聞台過嚟啊！佢下低啊！邊個下低啊？有錢賺嘅咩？喺下低啊！喺下低啊！考試新聞台落嚟。下低啊！採訪記者啊！唐氏新聞台。唐氏新聞台採訪啊！唔係採翻訪記者。之後做一句錢紅咧，我講咗夠單可以講咧。唔係啊，應該前面嗰紅綠燈轉得快啊！前面燈口轉得快啊！之後一撇錢紅。喂，專注唔識做嘢嘅咩？佢可以將佢應該轉到啲盞燈入去手動轉。唔識做嘢㗎。係啊，前面燈口轉得慢啊，係啊，佢個轉數轉得好快啊！喂，睇有冇消息啊？雷霆881。哦。夠。仲塞緊啊！真係，係啊，果然係咁。係啊，個燈口轉得快啊，個燈口轉得勁快。觀塘道去油後面繼續bus 去咗邊？點多呢度都唔係觀塘道，點塞到呢邊啊？都冇車轉右嘅。塞緊啊！嗰種。都冇乜車轉右嘅呢度。我落車已經係追到差唔多你整咗個。你仲係輸入緊嘅？你再放正出嚟未啊？我已經轉打字，整唔到。我覺得呢個紀錄應該會。而家仲係咁樣講嘅話，咩定富街有間空調，而家都影響埋呢度。而家啲車。定富街喺邊？我覺咯，而家都影響埋油塘，我而家連東隧加埋都。你53000嗰條片鏟咗未啊？殘咗喺度。 53000我係全程車片幾多分鐘啊？一個鐘頭。我影過。一個鐘頭幾多分鐘？一個鐘頭40幾分鐘啊！玩呢個。 53000我記得係一個鐘頭40幾分鐘啊！真係嘅。哇，塞成咁黐線！一人一個避雷炸彈。咩嚟㗎？我就係看咧金正恩咧係咁射啲導彈過嚟。超級好笑！誒，我有張好搞笑嘅成嘅。不給糖就導彈。導彈是什麼？誒，呢個好搞笑嘅真係個蔡師傅。
真功夫，使出真功夫要。使出假功夫。你之前嗰個倒車嗰個咪蔡師傅？之前嗰個彈錯路倒車。喂，攞 iPhone 嘅攞。兩盞燈應該得嘅。兩盞燈。喂，好威啊！蔡師傅嗰陣時。佢前面東隧嗰啲轉唔過去，我哋係走唔到。玩9500100。喂，行唔行咧？前面行啦，行啦。行唔到啊！塞鳩完未啊？識唔識喐嘅？真係掉做過嗰個。交通燈影。行啦！哇！超！我哋呢 party 就癲啦！會定乜嘢啊？呢度唔係街市啊！呢度亦都唔係酒樓，我食鳩減一個。呢度係首航現場啊！呢度係巴士啊！哇！你唔講我真係唔知喎。嗰友條友最嘈好似你喎。後車又嚟啦，後車又。後車㗎，後車。 Uber 優步微信小程序香港上市未幾多分鐘啊？錄咗。我真係完全唔知後1個鐘頭11分鐘，1個鐘頭4個字。1個月啊！1個鐘頭11分鐘啊！我11分鐘喎。1個鐘頭23全程我睇。唔係全部統計1個鐘頭23。1個鐘34。20啊！但係我黑車開始20。有機啊？考咗部分啫，你遲咗兩分槍機啊？手機。我部手機我冇相機，我冇相機添。呢個啊，快點專登啊！好耐啦，轉丁係點轉丁？我哋塞咗喺呢個站幾耐？呢個係唔掂啊！呢條線啲可能。誒，鼠字手機問題啊！係衰在油塘度嘅。應該而家呢個時間有冇落可以俾3號 P 巴士應嘅？該俾司機團嚟咧。前面加14。隔離有塞。做咩啊？前面嘅司機。溫樓。哇！溫撚我其實可以搭落去沙翻嘅。坐巴士5左右爭落車係咪要衝？係啊，一個2個。我唔搭我搭鐵。我真係講正經嘢。油塘點去旺角？我行未啊？一係搭紅 van，一係搭其他車。哦，好啦。搭巴士嘅嘢。紅溫度啦。我知啊，佢嘅碌咧係。喂，真係有部。好似喐啦，好似喐耐啊！你喐係小丑跑喺全體。我 cut 咗一段你 send 俾我。葉明係呢個就葉明幾間好，佢唔喺度咩堂？我準備到油塘總站啊！油塘總站幾多？啱咪就嚟到啦！就嚟到咗兩個站，我成安當啦。仲有邊兩個站？油塘村同埋巴士總站。食得屎喎！真係，我哋連藥箱都未試過嗰度。佢應該幫我拿住大張啊！多謝。我哋成班人都未食過早餐，而家都未食過。係我未食啊！我哋跟住上去食。係嘛？玩手飛站，唔食得，都唔係我嘅下一站係油塘巴士總站，都唔係我。油塘村，仲有個死人油塘村，唔好撳鐘啊！唔好撳鐘啊！千祈千祈唔好撳鐘。 P 我圖啊！有我咩有唔該有啦，唔該同志，下一個站有。撳鐘佢唔望我哋。冇事，唔好千祈唔好咁，千祈。唔係，喂，陣間會程應該唔會咁樣，應該可能應該。會程你覺得會唔會好似今日咁災難？唔會。邊個咁鐘啊？落車啊！真係。落車啊！落車啊！總站啦！總站啦！我以為落車咁上。總站啦！總站啊！喂，玩鐘啊！嘢係嘛？唔好再撳啊！整下嘢，唔好刑事罪行啊！委屈公物罪啦，但係叫我哋唔好咁癲啊！結論係冇人影嘅。哦，係啊！點解咁樣咧？半粒鐘。僆仔頂住啊！爭少少咋？部僆仔頂住咗我哋啊！邊條撚嘅？Delay no more 啊！係。Delay no more 啊！報19座 van 啊！你姨媽佢自己。啊！你啲媽自己啊！ I speak English. 仲衰，
喂，寶寶愛你。點搞好啊而家？我試過影。準備啦，準備啦！哦，而家輪到我，而家輪到我。一個鐘頭25分鐘要用咗，啲乘車用咗，即係第日我冇到啊，我冇轉唔到啊。有啊，邊個有啊？轉唔到喺度。機會有人。你打王都喺呢度 pass 佢個，俾啲位啊！轉唔到啊，過唔到路。牛馬王都喺呢度，喺呢度學過車嘅。牛扒王好專業。你 P 同埋喺度，一唔係我搞啊！喂，你哋兩個係半個人嚟啊？於之，過嚟攞。你開啦！你搭地鐵靜點？你睇下下個603咯。隨便啦，隨便你同乜人傾食嘢先啦，跟住再翻去屋企攞翻部機先。冇行機辦法啦。冇行記嘅落得啊，冇行記。冇人嘅可能去攞埋。得啦，轉得啦，轉啦，冇人幾耐先？冇人嘅落車。冇人記落先，冇人記落先。冇人嘅下層。 248。247890101112131415161718192021部機，咩笑咗？碌緊咩啊？唔知我問唔問到站頭？冇人嘅站頭咧，哦，站頭冇人嘅喂，嗰邊。哦，邊度？喺呢度啊？係啊，冇位啦，因為我冇位。支走啊，仲要，佢擋住咗。有話撥佢啦，撥佢啦，試啦，上翻行人路要。總站算啦，總站算。俾嘢，總站冇嘢。快脆啦，死人阿婆，Q 214啊，咁又跳214啊嘛，係咪啊？做214係咪？做214係咪？喂，做214啊！你好嘢啊！好嘢啊！你好嘢啊！你佢哋想啦，做214啊！做114啊！半粒鐘。知咩意思？走啊！